仔咧，佢本身咧都係 ASD 嘅孩子啦，咁佢而家係正係青春期啦，12歲啦，咁同埋佢嗰個理解力係好有限嘅。因為我都即係覺得每一個孩子其實都係需要嘅，咁但係如果就着佢嘅 case 嚟講咧，咁佢咧都會係比較弱咯喺呢一個安全意識方面。咁譬如話嗱，譬如好似細個嘅時候同佢去遊樂場玩咁樣。呢個係可能係觀察佢社交啦。有人同佢玩喎，咁佢可能會退後或者唔知點樣去應付呢個就係佢社交模式啦。咁所以咧喺唔同嘅層面同埋嘅範疇嗰度咧，都會係不斷都會係觀察佢究竟係去到邊一個程度，跟住從而去同佢有進一步嘅提升。但係喺唔同嘅角度、唔同嘅模式裏面咧，都係要輸入佢嘅。當然係正面輸入啦，係要咁樣。所以呢啲咧，我係會係好着重咯，咁樣。其實家長去上課嘅動機同埋心態咧，都係希望可以去改變佢自己嘅孩子嘅。咁但係其實咧，我諗呢個心態咧，先係要調節一下。其實要改變嗰個係邊一個咧？即係攞正個心態先，即係跟住進行學習咧，咁嗰個效果出嚟咧係會好唔同嘅。咁所以，如果家長真係盼望自己嘅孩子能夠喺成長嘅過程裏面，可以係越嚟越正向嘅思維同埋佢哋識得點樣去保護自己提升佢哋嘅安全意識嘅話咧，首先即係我會提議家長先去學習咗，同埋去實踐咗出嚟。咁孩子其實佢真係唔需要淨係刻意去同佢講嘅，其實佢平時佢就已經係好留意你嘅身教㗎啦。真係可以幫到，唔係淨係孩子，大人都可以幫到佢哋點樣去表達佢哋嘅情緒嘅。係啊，咁從而咧，讓佢哋咧，即係都可以開始認識情緒多啲啦，同埋咧可以知道自己嘅狀態之後咧，開始去學習管理自己嘅情緒啦。咁譬如話嗰個